大家好，我係阿澤。今集咧同大家講嘅嘢咧就係關於一單咧就係海關俾人斬嘅案件啊。咁啊本身咧做緊直播嘅時候咧，咁啊有網友啊提到呢一單案件啦。咁但係我係未睇新聞㗎，咁所以唔知咩事，淨係知好似有啲海關俾人斬。咁啊睇完成個案情之後咧，哇都好誇張下喎。呢個直頭係現實版嘅門徒嚟嘅。咁啊喺門徒入邊咧，阿廖啟智啊就飾演呢一個海關啦。咁就走去衝呢一個嘅製毒工場啊，咁然後啊俾人斬咗手落嚟啊，非常之恐怖啊嗰個場面嚇。咁居然咧喺現實世界都係有發生啊！咁啊呢一個土瓜灣嘅安定大廈定係定安大廈，有啲讀寫添，唔好意思，定安大廈先真係啦，讀寫障礙。嗱咁咧有3個嘅海關人員咧執勤嘅時候啊，咁就係遇襲咧俾人哋斬嘅。咁啊有人手部重創啦。有人腳部咧就流晒血啦，咁但係咧個兇徒居然係走甩咗啊嚇！嗱咁事後咧呢一個嘅海關關長啊，阿陳子達阿達哥啊，咁咧事後咧就去咗呢一個嘅醫院咧探望3名嘅同袍。咁啊3名嘅同袍咧包括1名嘅督察啦、高級關員啦同埋1名嘅關員嘅。咁啊後者咧2人咧就俾刀劈傷，咁啊要留院，咁啊情況穩定啦，係嘛？咁啊最緊要就係嗰條命啊保得住啊，即係可能都係啲手腳俾人斬傷咗。咁啊達哥咧就話啦，當時咧佢哋嘅同事咧就有手槍嘅喎，OK，即係海關都有槍嘅，有槍啦，有手扣啦，有警棍等等嘅裝備。咁但係咧，因為係一個好短嘅時間發生啦，係突發狀況嚟嘅嚇。咁咧，海關當然就譴責呢一個嘅施暴者啦，係嘛？同埋會為受傷嘅同事咧俾最好嘅支持咁樣啦，同埋就話會將嗰個施襲者就係繩之於法啦嚇。咁啊，保安局局長阿強哥咧，亦都喺 Facebook 嗰度發文譴責啊。咁都係話收到消息啊，好擔心啊，希望個同事早日康復啦。咁我覺得呢啲廢話就無謂講啦。快啲嗱臨拉人啊！咁啊呢啲危險人物嚟啊，都好撚僵啊！即係臨危不亂，仲攞刀話切鳩你哋啲人。嗱咁啊講下啦，單嘢咧，當時就晏晝喎，晏晝4:55喎。我準備瞓晏覺。咁啊有7個嘅海關嘅毒品調查科人員啊，咁就喺呢一個嘅土瓜灣嘅單位度咧進行一次緝毒嘅行動啊！咁當中咧有3個關員受傷啦，啱啱都有講過啦。咁咧而家咧佢哋已經係聯咗針啦，係嘛？咁啊而家就聯針啊、敷藥啊。咁有一個就輕傷出咗院㗎啦，咁都好彩就冇話死人啊、冇剩啊。咁其實都係即係叫做不幸中之大幸啦。咁講講嗰個事發經過啦，咁當時候咧，佢哋就係喺嗰個單位嗰度出邊啊，咁就係周撚到呢條友啦，咁啊見到呢一個，即係佢哋就係去一個單位度進行呢個掃毒行動啊，真係廖啟智咁撚樣啊，好撚犀利，門徒啊！嗱咁期間咧，咁啊有一個好可疑嘅男人咧，從呢一個目標嘅單位行出嚟啦，即係其實已經鎖定咗某一個單位準備行動㗎啦，咁咧。呢啲海關嘅關員咧，咁當然就係上前就係截查啦，係嘛？咁截查完之後咧，入屋帶我哋入屋睇下啦，睇下有幾多毒品喺入邊咁樣啦。咁呢個時候咧，呢一個男人咧即刻發難喎，哇！一嘢拎起把菜刀，跟住咧向呢啲嘅關員啊使出呢一個連環嘅斬擊，哇！然後再反鎖自己喺屋裏邊，幾撚犀利啊嚇！一個咧就劈鳩佢哋幾個喎。劈撚到佢哋屌你老母出撚咗間屋度，自己又反鎖喎。咁咧關員見到咁嘅情況咧，當然就嗌差人嚟幫手啦。咁啊呢一個反恐特勤隊啊，衝鋒隊人員啊，咁啊嚟到呢個地方啦，嚟到土瓜灣呢度啦。咁當然就係破門啦，要當佢哋咧，哇千辛萬苦咧破到道門嘅時候咧，發覺個疑兇啊，即係呢一個斬人嘅疑兇啊，好撚勁啊！呢個刀手嚟啊。咁咧就喺嗰個爬窗啊，居然就係喺天井度已經走甩咗啦。咁後嚟咧，呢啲人員咧喺後樓梯度咧就已經揾到涉案嘅菜刀。咁據了解啦，3名遇襲嘅關員當中咧，有一個就手部傷勢嚴重，大量出血；有一個咧額頭俾人哋打傷咗，咁腳部亦都係俾人斬傷咗嘅。
咁啊，差人而家咧係追緝緊一個30至40歲嘅本地男人歸案啦。咁據知咧，現場就係疑兇嘅住所，咁就係一個毒品倉嚟嘅。OK，嗱咁據知咧，差人咧喺同一區度咧揾到一批毒品啦，喺一個迷你倉入邊，亦都喺疑犯架車裏邊咧就揾到呢啲嘅嘢，係一啲嘅架撐定唔知毒品咁樣啦。咁其實已經鎖定咗呢個人嘅身份㗎啦，因為你連佢架車啊、佢住邊啊都揾埋，一定拉到㗎。咁呢個疑犯而家冇嘢可以做㗎啦，除咗著草之外，咁就張相睇到嗰個關員隻腳咧都係流撚晒血啊，非常之犀利啊！呢個人身手好好，即係佢喺一個電光火石之間啦，佢係能夠掹刀，跟住一個打傷3個，因為雖然你話就話揸刀啫，但係嗰啲海關有槍㗎嘛。佢係善用嗰個攻擊距離咧，用刀咧係成功斬傷晒3個人。其實斬傷2個啦，主要有一個可能伸咗佢一腳出去嘅話，我唔知啦。佢呢度冇寫到好清楚。OK，咁但係你要見到呢個人身手係非常之好啦，同埋佢亦都係臨危不亂嘅。因為當佢斬傷咗嗰啲人咧，佢唔係當場喺嗰度衝出去喎，佢係反鎖自己喎，然後咧就再係爬呢一個嘅天井走喎，即係而家佢走甩咗嘅喎。咁如果佢係夠快啊，即係佢唔咩翻轉頭攞嘢啊，又唔咩打俾啲唔信唔過嘅人啊，可能即刻急急腳咁樣可能係自己坐大飛又好，或者可能諗辦法離開香港又好咁佢而家如果走得甩嘅話咧，佢只要離開咗香港咧，你又好難捉得翻佢嘅即係除非你話佢着操翻大陸，咁你揾大陸嗰啲嘅公安啊，或者揾大陸嗰啲對口單位合作，咁啊有機會夾到佢翻嚟。如果唔係咧，佢可能走去大陸啊，匿埋去啲山卡拉地方咧，其實你好難捉到佢嘅。即係我以前咧睇過有一單案咧，我唔記得咗嗰個殺人犯個名啦。即係嗰個殺人犯咧，佢喺香港殺咗人，跟住佢走咗翻大陸咧，佢唔係去啲城市啊，嗰陣時大陸又可能再落後啲啦，佢走去啲山卡拉地方啊。咁啊，其實佢喺個山卡拉嗰個地方度咧，佢一路唔出嚟咧，其實係拉唔到佢嘅喎。係啊，即係佢可以喺嗰啲城中村啊，喺嗰啲古靈精怪地方啊，嗰啲山卡拉地方啊，繼續咁生活落去，其實係唔會俾人捉嘅喎。係啊，如果佢識得玩嘅話，即係佢如果識得反跟蹤啊，唔暴露自己嗰個嗰個地方啊，其實佢係可以喺嗰度生活落去。咁但係嗰個殺人犯咧，佢唔知良心發現定點咧，佢後尾走翻嚟香港自首咁樣嘅。係啊，即係有單咁樣嘅案啊。因為我嗰陣時睇呢個鐵窗邊緣咧，我睇過一單咁樣嘅案。因為我哋以前坐監冇嘢做咧，就係懲教署就會播嗰啲鐵窗邊緣俾我哋睇啊，等我哋知道原來有啲人咧即係犯咗重罪就會咁樣㗎啦。咁你想唔想好似佢咁樣啊？或者你會唔會有諗過要改過自身啊咁樣？咁啊成日播嗰啲鐵窗邊緣俾我哋睇，咁所以就睇到一單咁樣嘅案。咁即係話其實你走翻大陸咧，只要你夠偏僻啊，你識得閃避嘅話咧，係未必會俾人哋拉得翻嘅。咁當然啦，你可能大陸作為一個中轉站，可能再轉去其他地方可能去做下嗰啲黑工啊，可能做下啲唔知乜嘢啊，或者你可能經去雲南嗰邊越過嗰個邊境就走去嗰啲 KK 園區嗰啲 friend 啊，因為佢哋啲陸路係連住噶嘛。如果你識走嘅話，其實係走到過去嘅，係啦。咁不過嗰啲地方更加混亂啦。咁但係呢個兇徒都唔簡單嘅，我相信佢去到嗰啲地方咧都應該生存到嘅。咁但係佢而家呢單嘢咁大單咧，就即管睇下到底佢走得快定係差人嗰個能力大可以捉得到佢咯。咁都係一個追逐戰嚟㗎啦，將會演變成係啦，就睇下到底呢一個嘅因為而家呢單嘢係西九龍總區重案組第2隊跟嘅。咁啊睇下西九龍總區重案組咧捉唔捉到佢啦或者睇下會唔會咁啱有差人鬥到佢夾佢翻嚟啦咁都講一講啦，睇下差人拉唔拉到呢一個兇徒啦。咁呢個人咧就高1.75至米八，咁就係38歲啦犯案嘅時候咧着住黑色 T 恤、綠色短褲、黑色波鞋咁睇下捉唔捉到呢個男人歸案啦咁你話我啱啱講咗咁耐，又講咩著草嗰啲，我梗係唔係想嗰條友著草成功啦？即係我同大家分析下佢要點樣走，或者如果佢想走得甩嘅話，佢可以點樣走？OK 咁但係呢啲犯法嘅嘢咧，我當然就係強烈譴責啦。
真係太撚過分啦！即係毒品呢啲嘢咧，係真係害死好撚多人。講真，即係我見過好多人咧，係俾毒品咧搞到人唔似人，鬼唔似鬼。我以前細個嘅時候啦，有一個親家啦，即係我哋細個當然就係會打下拳頭交啊、嘈下交啊咁樣啦。咁嗰條友咧都係好撚囂張嘅，咁但係佢都係細細個嘅時候咧都係大大隻隻啊，都好橫嘅，都好撚 force 嘅，係啊。咁我都係冇佢咁橫，冇佢咁硬淨啦，係嘛？咁但係我哋唔係西部牛仔啊嘛，講人多噶嘛，係咪？咁佢好撚大隻雖然嚇，咁但係唔重要啦。佢咧睇住佢咧。吸毒吸撚到個人咧，話越嚟越撚孱啦，跟住又吸撚到又話爆肺啦，總言之周身病痛，又生嗰啲冰瘡。咁後嚟咧，我自己衰咗單嘢啦，入咗去坐啦。咁我就見到咧呢一個人啊，即係後尾我哋睇新聞啦，同埋後尾再聽埋啲人講啦。嗰陣時睇到單新聞就話有個人個全名係咁咁咁嘅，咁佢就跳樓跳撚咗落嚟咁樣。係啦，咁我當初見到呢個名，我諗緊啊，係咪同一個人咧？個年齡又啱喎，個地區又啱喎，都係喺爭啲爆撚咗個地區出嚟添。係咯，個地區又啱啦。咁好啦，咁跟住後尾再問翻啲人，原來真係佢嚟喎。咁我以為佢有啲咩睇唔開自殺啦，有啲人情傷可能諗唔開唔開心死咗咁樣。咁後尾發現原來唔係，原來佢咧就係吸毒啊，即係食冰毒啊，有幻覺啊，咁就自己話咩自己識飛啊，跟住就飛撚咗落嚟，咁啊死咗啦。咁啊好可惜啦，即係雖然我哋係即係親家啦，即係敵對關係咁樣啦，咁但係個仇恨未大到你想人哋死啊嘛。即係可能大家細個大家打下交啊，百厭恩皮咁樣，你打下我打下你咁一件事，咁但係又冇去到話想人哋死嘅。咁啊見到覺得好唏噓，咁嗰一刻亦都知道，哇！毒品呢啲嘢真係唔得。所以有啲網友咧，你哋年輕人又好，或者有機會接觸到毒品又好，而家興嗰啲咩太空油嗰啲咧，即係唔好聽嗰啲人講話咩，食一啖半啖冇嘢。即係毒品呢啲真係咧，政府個宣傳係做得好嘅，即係不可一不可再。咁當然啦，佢講嗰啲咩伊托米茲啊，咩太空油好浪漫啊，呢啲就有啲鉗啦。咁但係呢啲毒品係的確係唔應該掂嘅，不可一不可再係真嘅，係啦。咁啊男仔就有個跳咗落嚟啦，女仔就有啲就人唔似人鬼唔似鬼啊。有一個以前我識佢嗰陣時，佢14、15歲都係乳鴿嚟嘅，咁嗰陣時我都係16、17歲啫。好靚女㗎，嗰個女仔係我啲兄弟啲契妹嚟嘅，幾靚女嘅，係我都覺得佢係正嘅。咁但係隔咗咁多年啦，咁即係又成日食可樂啦，又吸毒啦嗰啲，我唔知佢吸咩啦，食可樂啦應該主要都係，即係你係見到佢咧，成個人唔同咗啊！即係無論係個氣場啦，個樣殘咗好多啦，係咯，即係都見到毒品呢樣嘢係點樣摧殘一個人，跟住又講嘢咧。即係以前好精靈㗎嘛，細個嘅時候好撚 sharp 醒，好撚精靈㗎嘛。咁啊而家大個咗，歪歪斜斜，九唔撚搭八咁樣。人哋講馬騮，佢係講賓州，即係食到壞撚咗腦㗎啦已經。係啊，咁所以呢一啲咁樣嘅毒販，佢哋為咗自己嘅利益，係去唔理其他人嘅，唔理其他人嘅安危啊，唔理其他人嘅健康。咁當然啦，佢哋一定有佢哋藉口㗎。佢哋咪好似劉德華咁樣咯？喂，唔係我逼佢哋嘅喎，喂，唔係我導佢哋嘅喎，係佢哋自己衰，根本就係佢哋自己衰，即係佢一定係咁樣講啊，係啊，佢一定會話喂，我唔賣都係其他人賣㗎啦，即係佢哋好多呢啲咁樣嘅歪理，即係你驟聽底下係喎，真係好似駁唔到喎，你老母臭閪，你哋唔賣啊，屌你老母佢哋都有其他人賣喎，好似好有道理喎，咁但係呢啲係咪真係道理咧？定抑或係你自己呃自己禮還節曲去氹自己嘅嘢咧？咁呢啲又好難講啊！佢哋自己心裏邊，佢哋自己先知咁呢一位兇徒啦咁睇下差人能唔能夠將呢一位嘅兇徒咧，早日就係繩之於法咁我嘅分析我嘅一啲諗法咁都講到差唔多啦，都講咗10幾分鐘啦咁呢單嘢我都冇諗過講咁耐。我本身諗住讀完單新聞講幾分鐘就算㗎啦，咁點知講下講下又有啲料嚟咁樣，咪講耐咗啦，係咯。咁今日講到嚟呢度啦，咁多謝大家聽到嚟呢度啦，都冇咩特別啦。咁照舊啦，
鍾意我節目嘅朋友咧，咁啊歡迎係訂閱翻我哋嘅頻道啦。咁我哋就係下次見啦，各位網友，拜拜。